都係又話冇波嘅，又話冇波嘅，邊個變咗個波出嚟？好嘢又唔講，睇你啫，喺邊度買啊？咁我唔買啊！屌佢老味！好，唔好啊！你買多個啦，算啦，都係要買嘅。呢個咁似佢踢，都係要買定㗎啦。唔係啊！你一間又踢走咗，仲兩行交。唔係呢個場冇啊，一定少啲踢飯啊！唔係啊，得翻難講。有啲似啱啱話咁咯，食落波度，但係食死咗咧，跟住波球都未撚試過踢到咩？好似係好作嘛。但係佢肯喐嘅，又肯收啊！肯收窿冇搞法。啊！你看住啲嘢對唔對？有啲嘢加檔擺啦。好啊！大家收緊我。有冇咁啊？大佬買咗啦。David 有冇多？咩話？冇多過好貴咯。對面好多跑友而家跑。好肯跑嘅喎。你未驚？好似有啲似出邊踢緊嘅咯。幾時仲有未交錯？應該都4咦？咁佢哋對唔對呢個？佢20幾場，對唔對係呢個雙重還有10幾隊20踢幾耐啊？仲有杯賽係。咦？又話又報翻？好啦，今年之後搞唔成，而家成日都唔夠人踢，都要叫人幫。原來啲後生仔大晒，你唔再同巴塞啦。好似而家成日都要 call 人幫，次次都係得10隻幾，但係明明個 group 咧就有30幾個。你算好啦， 30幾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，你知唔知弱雞幾百個？如果你都出到14個，但係俾咗錢嘅喎，呢個廠大家俾咗錢嘅喎。即係又係俾咗錢嘅，大家係俾錢嘅。實要俾錢嘅報名㗎嘛，要報名出，你唔踢好少㗎。唔係你大晒咧，又冇價錢俾你20零歲嗰啲咧，特別1上3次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係我哋後生個班咧，有時有啲唔係好啱打，其他有啲應該係開心嘅，跟住又唔啱，成日喺度屌嚟屌去，跟住變咗好似冇心情。咁你3兄弟應該會睇超冇啦，嗰啲冇踢好耐嗰班冇踢兩年幾。哇！但係嗰3兄弟係年紀大嗰班冇踢，骨幹嚟喎，而而家得翻班後生嘅。咁啊，大佬得翻後生，但係佢哋就冇乜士氣咯，係嘛？有一兩個有，但係有睇住，跟住又唔係想睇。係咪以前嗰班底咧開始大啦，就唔想踢比賽？唔係年紀大嗰班冇踢，得翻班後生嗰班。跟住我哋另外再招嗰班人，多唔多真係打平？好似唔係。咁所以都唔應該，因為呢個係官方。啊有官方明義啦，我哋，所以唔應該。所以下年應該搞，而家都唔係班搞手神，唔會搞手神。阿肥喺度。呢個好似
喂，睇住呢個先，影到，應該影。好犀利。喂，你試下捕捉我哋影場，你影下我哋啊！即係你求其有啲近啲行埋嚟，跟住我用嗰啲。黐線啊！你即係你 send 翻，跟住淨係影你。唔好淨係影我，你個個都影咯。你想影邊個去影？我實諗到啲。佢哋幫翻，俾翻佢。呢個唔好睇咩？呢個唔好睇咩？俾翻過嚟。呢個係你打嗰個啊？左閘啊！起唔係咪？喂，邊個左閘？啊呢個係草地波嚟喎，真係。係我哋咧。我都話特登要買。買翻普通波。平喎啦呢個。跟住你最前，加油！買翻高盤。呢隻高盤就啱啊！你就是 motor。可唔可以俾個袋我？咩袋？笠佢嘅。貼，攞個袋嚟啊！夾住喎。好似麻麻。我呢個 friend 聲都 OK 喎。係得咁多。即係你聽嘅其實。地車同佢一樣。聽日睇落一樣。只係肥青今日到腳嗰啲都攞唔到。佢唔係今日。唉，喊出嚟你咩搞清楚件事？你咩搞清楚件事？你知唔知今日？但係咁嘅喎。撚好着喎呢袋機。又平啫嘛呢度。但係撚好着咯呢個。呢個好平㗎嘛。哇！哇！舊嗰個應該幾深？呢個會難啲定？呢個會難啲。嗰個唔識碌啊！呢個硬啲，但係嗰個唔識碌啊！呢個你見到個波會向前㗎嘛？佢嗰個唔會㗎，會平飛㗎。謝謝啊！贏咗呢下。影到啊！哇！10分啊！哇！結果係 magic 啊！到啊！點解飛咗？跑過咗啦。你聽分好高 timing 呢樣。好似頭先射嗰個佢係唔識得咩叫做貪，佢唔會有貪嘅嘢。好似啱先最尾射嗰個係軍人。哇！離譜啊！入到嚟。係啊，阿輝唔好後先得㗎。
我一見到波而家就覺得痛。好靚啊！加油靚啊！呢下靚㗎，呢下靚㗎，加油！加油呢下靚！即係之前幾錢啊？咁平嘅。佢哋日本買平啲㗎，我哋香港買10算㗎嘛。你入去啱麻糖買就得咯，揾代購。買自己買得啦。你同款啲我一樣㗎。貴一版啊嘛，呢版係。㗎。呢版我爭半號就2半款我影。你自己去鋪頭試啊嘛。㗎呢個係。你自己去鋪頭試。game 係啱㗎。嗰次最極都要28.5咯。係啊。但係我聽阿西講話，我呢個腳去日本買最好喎，啲歐力應該多數會剩翻呢啲咁嘅大 size。28點幾嗰啲話偏大啊嘛，成日都有剩。交嚟就交嚟就。係咪換波啊？呢個係點解㗎？你呢個波士你試下。唔係你頭先唔係係地球嗰個肉。我淨係轉咗半個月。咁你都俾嗰個我啊，大佬。試下啊！你就快落手。唔係，我已喺地獄內食嘅啫，我冇錯。係啊，嗰個回彈係矮少少嘅。試下呢個睇下呢個。好咁碌啊！好啦，好前喎呢個波。喂，呢個好撚好踢喎。係啊，呢個真係波嚟㗎喎。彈力喎呢個可以。係咯，一射落去就係㗎咯喎，好撚勁機喎呢個。即係唔使你講。買咗佢唔做好重傷身。買咗唔做。可以係。星期四攞衫啊！我攞啫。啊，你攞都得喎，睇嚟呢個。我知邊度？嗰次我攞㗎。接拍啲喎。咩香港工業中心啊？我攞過一次，又係嗰度。但星期四唔知落，我夜晚打牌，有埋去大埔。呢度咁撚遠啊？嗰啲排球都試下新。係咯。但我想着啊嘛。呢啲係要叫嘅。但我一攞完我就要成架攞翻。睇下你幾點？你攞翻屋企都得㗎。你攞俾啲排球妹着下咯。睇下你幾點用咧？你可以攞我嗰件俾佢。咩啊？錄晒。攞你嗰件俾排球妹着。呢段要瞄啊！ 7點前我都可以幫你拎㗎，我可以攞翻嗰袋。即係我早啲攞，跟住公司你過嚟攞翻。公司有啲遠啊。我會去九龍。我喺紅磡等。大家紅磡好似得喎，喂！不如我攞完，跟住睇我攞唔攞到啦，跟住我紅磡，跟住等你啦。跟住我就淨係抽走我件，即咁着。要成日揸車嚟。喂，其實佢已經冇咪最好啦呢個屌！話拎咗去試咯。喂，而家開始，你試下拎兩隻手拎向波掉架。做咩啊？如果俾人 condemn 嘅，佢嗰日屌你，射喎，跟住佢落外揮喎，屌你掂唔撚咁，佢直接入撚咗佢。點解我攞？坐撚翻出去喎！我屌喎，點解一接啊？咁啊你唔啱喎，掉俾你。唔係啊，掉俾我。我睇得住成件事，阿海追喺度仆街。喂，你以前用手嘅喎，仲要孭住個人。點解？以前有手套啊嘛。即係而家個感覺。冇錯。
你照戴翻手套踢冇就唔撚咗係扣嘅唔撚佢啦，咪係咯。攞咩啊？好，阿細佬你踢安標可唔可以都戴手套嘅咧？冇啲噶嘛，你知㗎，不嬲。我頂頭你頂頭。哎呀！點解嘅？你可以玩到邊個都有力嘅。草啊，好似踢草啊，落雨定唔知乜鳩嘢啊？啲啡啡地黃黃地嗰啲，即係唔係係啊，屎啊呢個係賴屎係賴尿。你玩咩？玩到你大屎啊！呢個又紅色嘅，呢個係上次你哋食呢個肉蛋係嗰個蛋嗰啲汁啊，蛋喺度汁啊。蛋唔係紅色嘅喎，呢屌你嗰啲汁啊嘛嗰啲健汁黑色嘅喎。啱咯，你撈咗灰嘛？即係黑膠黃膠灰就變紅啦，原來。係咯，黑膠灰會變黃嘅咩？係紅到嘢啦。撞到嘢喂。係啊。講其實啦，你話你咬斷咗隻手指，我都話係啊。唔係啊，嗰我邊度？即係邊個去咗扭蛋？咪係咯，所以未發生。我哋唔會有咩啊有呢度有啊，荷包流血咯。真係。我都仲未拆啊呢個。我都未啊，仲未擺喺度。擺緊收埋。有啲兵馬俑都咩啊？喂，要踢翻原本嗰個喎。喂，踢呢個喂。你要踢翻呢個啊？阿樂，街啊呢個。有啲咯，公道啦。咩啊？踢到咁唔係啊，第一下係彈嘅，但係之後第二三四下咧就係要踢落啲先啊！啱啱新波落，踢落咗個好。呢種以前人叫冇。炒我哋冇得踢。佢叫冇踢好多場。提早收爐喎，大佬。先開始嗰種之後咁應該都係一次起兩次止嘅。但係嗰日食到飯嘅英雄一定係全靠你先食到飯。我本來其實我想問下咁最尾點解會係細佬誒唔係嗰個 Marco 就俾人哋踢，完全抌係曬。話就係佢就係你啲片咯。推人哋落網度，搞到人哋但我揾唔撚到推人落佢冇推到佢埋去啊！佢係嗰個位照你揾到㗎？四段中後嗰段時間。真係拱嘅，定係佢收唔住㗎？唔係收唔住㗎，佢係慢速嚟㗎嘛。少少力加落去。見佢有你 send 出嚟其中一段，佢都無啦啦，個波喺呢度，佢高，我條友。好似打 MMA 咁樣㗎嘛，其實生活不斷嚟嘅。但其實我估係藉口嚟嘅啫，即係順便揾個人啫嚇。咪都要交人嘅。又唔係即係可能本身都過去啦。即係阿肥 K 可能今日都啱啦，係啊，踢咗佢啫。但唔係喎，飛機係頭。咩啊？快啲查清楚件事喎。啲啊，都大局，乜都踢撚咗啦！達到咗目的咯。打到大局決定啦，達到咗目的仲講。屌你打都打撚完啦，你先嚟講，哎去翻查。仲跳廊咩？呢個時候。係啊，起義嚟㗎啦呢個。仲跳廊啊！呢個時候你都投咗佢出去咯。你哋係順手立埋個弱雞翻嚟㗎啦。係啊，而家我哋成日啲侵佔咗啦，無啦啦俾真愛聯啦，有啲咁嘅事啊未啊，仲未係真愛聯話事啊。快㗎啦，搞掂家輝搞掂。大家都係夾嘅啫。唔係啊，唔係你最慘係我哋唔想你權侵佔，我哋想俾人管理下話，唔想打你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咯，每個禮拜睇咩場啊？淨係報個名嘅，有波踢就算，一搞都要自己搞啲嘢屌。但其實好似好早以前已經係阿肥 Ken 分隊添㗎咯，都今日要入禮拜一啦，我今日都唔記得睇咩有咩場。
雖然禮拜一多數好抽唔咁嘅，聽日先睇。唔係啊，今日入2個禮拜後嘅有1項。我一樣控唔到你兩個波都。自己咪有2個咯。異性雙，同性雙佢佢咪咯，佢有2粒啊嘛，第3粒唔受啊。嘣！咩狀態啊？嗰邊咩啊？皇上啊，佢話之前坐喺度睇嗰個嚟㗎。哦，唔使撲手。都係傷過嗰啲嚟咯。復康。情傷算受傷，情傷。啊！佢唔係物理受傷㗎。唔算係啊。呢度情商踢波係咩？爸爸王啊！你爸爸王啊，細佬。你可以講多啲嘅喎，我哋幫你瞄咗個 cam 佢啊嘛，阿樂。太多唔瞄㗎，佢唔會睇嘅一定。冇呢個。講太多啦。落換人啦，嗰個肥仔唔得啦。咩事啊？啊！打會咩？電燈走咗你啲 energy 啊！呢個。OK。喂，阿堅，擴大開唔開到啊12啦。不過韓仔輸咗喎。你嘅地方邊樣？波咪喺呢個 travel 嘅距離，即係近處理波啦。哇！喺中間搞 skill move 有啲料到。好似唔係上次喐咁多人。咁個上肥飛應該差唔多㗎啦。俾人按咗我大隻掣，又爆！3月添啊，仲要過完年都睇到5分。哇！呢啲真係右腳即刻去右邊。衝擊！喂，收隊啦，你已經渣㗎，即係6點慶祝啊你！佢哋嗰幾條女諗埋嗰啲市橋，又啱下跳幾飛一齊打牌喎，買個禮物搞掂先。會搞咩啊？慶祝咯，佢都自己都停地到啩，軍沉都入波先過嚟。
監嘅。嗰球我唔俾，嗰球係你寫含咗啦。我避緊咗嗰個嗰度啫。屌你！你咪先人幫人求分，你啊？可能嘅。你啊？嚇，其實應該係冇可能嘅喎。可能㗎。即係唔係啊？冇求分唔係一個可能性，應該係100%成功你先會做嘅。係喎，你嗰陣就話喂乜嘢都唔知嘅，爆咗出嚟喎！唔係我咩唔係我啊，佢啫嘛，阿基啫嘛，我話個唔分，我要等條女讀完書啫，係咩？你話冇乜嘢都唔知㗎嘛？唔係啊，你讀完之後，你阿媽係求分啫，屌我話咩㗎？嚇，求咗先，即係覆個真。喂，咁但係拒絕點算啊？冇嘅，啲啊，唔係，因為我條女無啦啦都係叫我夜晚 book 餐廳。嚇，佢同你求婚啊？係咁，我 book 得餐廳，咁我係一定。一定。哇！你哋估到嗰啲屌，就喺個小婦人有啲。哇！俾你估撚中嗰啲。點解好似已經踢到拉屎5分鐘咁？擺到咁你又吞咗億幾落去？係啊。係咪？佢已經踢到拉屎5分鐘啦，呢張公路防守都唔齊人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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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到啊！阿樂，咁我睇而家幾點8點正。 ？8點正 OK。阿樂，剪翻呢條做翻 sticker。可唔可以做翻？你係咁 keep 鳩我雞拉嗰張圖去俾埋啊！可以。離譜到啊！但你係有機會冇得幫唔送啦，幫唔送。平時唔係睇呢粒啊嘛。呢啲邊有得笑？唔係佢嚟㗎，佢喺度。轉咗頭髮咧，佢係啊，佢電啲魔啊！跟你啊嘛，屌你跟你冇嘅啦，我一定睇佢。佢唔嚟嘅。見你又阿 G 都嚟，佢食銀機啊，覺得冇風。我哋呢度行到咪太子咯，食啲尾咯，咪太子。好遠，呢度行出去太子嚟嘅啫喎。唔係石硤尾行出深水埗。阿杜德，你經嗰條斜路我唔係好中意食麥記，不過你食我都 OK。係嘅，經嗰度一路行過去咯。即係行過應該油站嗰度再食落去啊嘛，其實都唔算非常遠嘅。我因為等好耐啊，同埋你又佢呢間有間大嘅鋪頭應該好啲嘅，佢有間好撚大嘅。我早排唔係大同等得耐係冇關係嘅。唔知咧，佢已經做完，佢自從有咗嗰啲外賣單之後，嗰啲 Foodpanda 嗰啲之後咧，等得耐。但係你上次食嘅時候，你見佢最大嗰間開咗未啊？應該未嘅。每邊3個咯。4個啫嘛，你4個啫嘛。收到幫你入去銀行喎。買個波先咯。哦。打波先。即係踢波啊，幾間？哦。你想問你星期5、6日嘅？開心啊！咦？呢個我見到 Facebook 報咁睇嚟好開心啊！幾買㗎？唔係，我因為佢得呢條係冇㗎。如果有其他嘅話，我都會買過。我唔係一齊，有冇同佢一齊學啊？阿嘉豪，家豪我教你 SB 嗰度有人送我公教我買130蚊係因為你有冇教翻佢100蚊。咁 Happy 咧，我送咗4塊。咁夜晚同你孖3K 啊？黑皮咧？黑皮咧？